凍魚啊咁好味啊，咁咧有啲咩方法啊，咁就同大家分享下。但係當中最緊要都係原材料，一揦去醃一醃佢先啊。咁我哋嘅目的咧，我哋都唔係話要醃鹹佢啊咁樣啊。咁我哋啊等佢揦一揦去，咁啊再吸收啲鹽味啊，一啲唔好嘅味道啊，就等佢揦一揦佢出嚟先啊。特別係魚肚啊、內臟啊呢啲位啊，咁啊見到啲膏咁靚啊，咁你咪同老闆講啊，叫佢盡量保留啊啲魚乾啊、魚扣嗰啲，咁我哋都係揾鹽揦一揦佢。咁大眼雞揦緊之際啊，咁我哋聲就教埋個油鹽水，燒熱隻鑊佢先。即鑊熱咗之後咧，咁我哋又擺啲薑葱啦、啲葱頭啦、啲芫茜頭啦，咁我落少少油落去爆一爆佢。咁有香味色出落咧，鑊邊嗰度揦淋酒。跟住二話不說，咁我哋又倒啲滾水落去。當落咗水落去之後咧，咁樣較呢輪嘅油鹽水咧，咁樣有油啦，有薑啊，有葱啊，鹽都好緊要嘅。即係如果屋企有啲靚鹽嘅，咪打鹽嘅。因為你做呢啲凍魚，你去浸呢個油鹽水啊，呢個鹹味咧你要夠。咁你要夠到點咧？一入口，哇！真係同石澳出邊嗰啲水嘅鹹度啊差唔多啦。一入口你要差唔多掠出嚟嘅。咁樣點解出邊嗰啲潮州打冷鋪或者啲九龍城嗰啲潮州菜館賣啲魚飯啊，賣啲凍魚啊咁好味啊？冇嘢㗎，佢嗰種油鹽水，佢一日浸咁多魚，咁啊必定佢個油鹽水底就必定會好味。等佢個油鹽水底咧，就有啲魚露嘅香味鮮味。咁你話會唔會好複雜咧？你唔會好複雜嘅。咁你有時你做呢啲凍魚咧，必定你要用一個油鹽水去浸。咁我哋落齊所有味之後咧，咁而家又睇翻條魚啦。咁樣而家又醃咗差唔多10分鐘啦，咁我哋就將佢清洗乾淨。咁洗咗一轉之後咧，呢條魚咧又真係相當之開心。開心係點啊？因為有個魚乾喺度啊嘛。咁呢個魚乾咧，咁我哋都係要剪咗出嚟啦。我哋分開走去浸佢啦，你就會開心好多嘅。同埋有啲魚春呢啲位，我哋都剪咗佢出嚟。當剪咗啲魚春啊、魚乾啊嗰啲出嚟咧，呢啲黑色呢啲位咧，咁又可以去除下一啲腥味啊。咁你用鹽咧洗佢咧，又係一個就即係相當之好嘅方法嚟嘅。係魚腮啊、魚肚裏邊啦，啲多餘嗰啲水分咧，我哋要全部就將佢吸乾淨晒佢。因為啲腥味嘅來源咧就喺呢度嚟嘅。咁有時候我哋出去食啊，食魚啊或者食凍魚啊，咁佢處理得唔好啊，咁佢都會有啲腥味喺度。你處理得好呢個步驟咁你一定做得會比出邊更加好食，因為點解咧？你做得夠徹底啊嘛。當條大眼雞同埋啲魚春啊、魚潤啊抹到乾身之後咧，咁我哋調味我哋都係相對簡單，等抹一抹佢。咁有萬事俱備啊！咁我哋呢邊咧就開翻大個火去，將我哋啲頭先嗰啲油鹽水咧就滾翻起佢先。當啲油鹽水再度滾起之際咧，咁而家我哋就擺魚落去。咁我哋將成條魚咧就擺落去，等佢再度滾起先開始計時間。咁呢條魚咧，你有得咁大條咧，我哋最少都要浸佢12分鐘。咁呢啲魚乾啊、魚春啊，咁我哋咪擺埋落去咯。呢啲就好快啊！呢啲幾分鐘就得噶啦。當我哋又擺咗落去之際啦，咁我哋就等條魚就受熱均勻啦。咁我哋就上高又淋一淋佢，個尾嗰度又浸一浸佢
嗱，當我再度滾起咯，我哋收到最細火，我哋慢慢浸佢，唔好冚過。咁你而家開始計佢啦，12分鐘。咁點解呢條魚有1斤重？如果一般即係嗰啲譬如臘魚或者其他嗰啲魚咧，大約就浸8分鐘到，就差唔多9分鐘。但係呢類型嘅大眼雞咧，佢背後咧啲肉咧，佢好厚。咁我哋都係要慢慢火咧浸到佢咧，佢啲肉咧就夠熟，咁你先 OK。咁我又唔建議做呢啲凍魚啦，喺背後呢度咧偷一刀落去因為你偷咗一刀落去咧，當你再解開佢原來都仲要係攤凍佢嘅喎。咁至於啲魚乾魚春咁點為之得咧？其實會同你講好快熟嘅，我都話佢一浮起咁就差唔多得嘅，咁我哋可以攞起佢咁有時買呢啲魚咧，睇到有啲魚乾魚春喺度咧，即係啲額外獎賞就特別開心嘅咁我哋保持住一個燈芯，必定係熟晒嘅。咁做呢個油鹽水浸大眼雞咧，其實最停一停水，咁成條又擺落嚟咯。咁當佢起咗之後，如果你熱大眼雞吹咗幾個鐘頭吹到凍晒之後咁臨開飯嘅。咁你咪有儀式滿咁開咗佢咯。咁我建議大家咧就上台咧先慢慢開啦因為一條咁正嘅魚。咁開佢啦，都係好簡單啦。咁我哋就喺呢度就揾把尖尖地嘅刀咁我哋就輕輕又挑一挑咗呢個位先。跟住咧就喺呢度我哋喺度貼住底下呢條骨咧呢度。咁我哋又慢慢就解開佢啦，咁OK 咯。咁你中意跟啲好型豆醬食又得跟啲熟油豉油食又得。最緊要就係攞翻啲魚乾魚春出嚟